焦點視頻啦，今日咧我哋呢一集嘅節目咧，咁啊同阿劉發奇師傅咧傾下偈。大家好。嗱，咁啊我哋身處咧就係喺現在喺馬來西亞嘅吉隆坡。係。啊，咁今日嘅時間咧就係7月3號。咦？點解嘅？7月3號咁點解咧？咁啊亦都係好開心啦嚇，咁啊因為阿師傅咧喺呢一個馬來西亞吉隆坡嘅一個壇，係咪叫分壇咧？分壇啦。分壇啦，咁就係開始。總部喺香港。冇錯，咁啊開設，咁所以咧就係嚟緊咧，我哋呢幾日咧都會有陸續好多嘅資訊咧，同埋直播咧，咁我哋都會拍咗，咁啊然之後都會分享俾大家嘅。嗱咁啊，今次咧我就想先同阿師傅傾一傾一啲話題，唔好咁深喎。絕對唔深，咁啊相當有趣嘅。哦，係。嗱，有時候咧，我哋你知啦，可能我哋對一啲宗教認識唔深啊，係嘛？咁有時可能無論喺香港好，或者可能喺馬來西亞好，或者喺什麼地方都好啦。咁當我哋去可能叫拜師啦，係嘛？咁啊去入教嘅時候，其實我哋點樣去分一啲宗教？呢個係好，或者嗰個哇可能咧對我哋有啲不利嘅情況嘅。係哇。咁阿 Matt 師兄 set 呢個話題咧都要好小心答啊！真係啊。係。OK。咁其實就咁樣嘅，咁最緊要係你自己個人嘅興趣，對嗰個法教係有冇興趣先啦。咁而家你知啦，整個 Internet 嘅世界咁闊，資訊咁豐富係嘛？咁其實係嘅，五花八門。係嘛？其實最緊要係你自己本身嘅心意，係想追求係佛法啦，定係追求呢個道法啦？同埋好似我哋呢啲綠林啊，或者茅山啊，或者女山呢啲民間嘅法教啦，咁即係你自己係有一定嘅好奇，我相信好多人學法咧，即係我哋自己都係過來人啦，即係你係有個好奇嘅心態先嘅，佢對呢個法門咧好有興趣。咁啊，大家可能係睇好多唔同嘅電影啦，係嘛？好似我哋林正英先生嗰啲嘅係嘛，道士啊嗰啲戲嗰啲，哇咁犀利嘅咁樣係嘛？即係佢繼而咧就產生咗某一些嘅興趣。咁如果我哋喺呢一方面咧，就你話正法係咪？同埋亦都會可能去選擇嗰陣時候咧，可能偏差咗都唔定。咁大家首先要自己落定個決心，你係想係學綠人嘅法門啦、女生嘅法門啦，定係茅山法門啦？即係如果民間法教啦，通常都係呢幾個係最熱門啦。咁如果你講到係佛家嗰方面佛法咁啊，仲多啦，係嘛？咁有呢一個密宗啦，咁就密宗係以經咒為主手印同埋經咒為主啦。咁仲有係顯宗啦，同埋有禪宗啦，咁呢啲嘅唔同嘅分別。咁我哋喺呢個講翻我哋自己嗰方面先啦。咁雖然我都有修密宗，我仲好早已經歸依咗。我1987年就歸依到，咁啊修法到而家。所以我哋應承咗菩薩，自己有個志願嘅，就我係行而家我哋係綠淫嘅。有個志願，嗰段呢段開始。係做咩？聲音問題。我死火啦！唔知我講緊乜添。由1987年開始，1980幾年開始。好啊，咁樣好嘛？你容易入翻啲。咁其實咧，我就喺1987年咧已經係歸依咗密宗嘅。咁就跟上師一路學法到而家嚇。咁由學法行法咁教授經咒咁因為我哋有經咒班嘅，我哋都學。咁因為自己有個志願啦，即係憑自己喺個修法嘅過程之中，咁對呢方面嘅認識，咁我都想用翻落去。咁係你咪將自己喺呢個宗教認識嗰個譬如個佛陀嘅佛理啦，經咒嘅力量啦，咁點樣去持誦嘅經咒啦咁樣，咁去教育下一代咯。其實咁樣係最正嘅，係啦。咁就要因應你自己嗰個喜好同埋本身嘅志願先咯。你嗰個求學者個心態。咁好與壞其實就好難去批評啦。咁但係你一定係要知道，起碼要知道嗰位師傅去行嗰啲法門係啦。譬如我哋係綠淫先算啦。咁我哋係分開唔同嘅一級級上嘅俾啲學生俾啲弟子。例如我哋好簡單啦，入門拜師咁我哋有個係方便一啲善信咧，唔學法嘅，真係好想有個宗教嘅依傍。同埋咧係好想因為佢哋可能工作關係
嗱，我哋好多善信係做咩咧？係做醫務嘅，嚇咁係做姑娘啊，或者係做護士啊，係去成日接觸生死嗰啲嘅，你明唔明先嘛？咁佢哋成日有啲要開嘢有啲恐懼啊，或者甚至有少少經歷啦，所以佢哋都有啲恐懼真係都有個好多添啊，係咯，咁亦都係好多係做醫護嘅係見過啦，係咪啲靈異嘅嘢咧？所以佢哋係產生一啲希望有啲法門可以保護咯。即係當然佢個心態係相當緊要，即係如果例如佢話，例如有個 Mary 咁樣先算，佢話：喂師傅啊，我想學法，點？跟住你問佢點解啊？哦，我想箍住我男朋友，佢同我分手咁樣，咁啊唔得㗎咯喎。係啊，咁其實咧，你啲感情嘅嘢咧，就其實咧，師傅係最怕去應付呢啲嘅。嗱，感情因為始終都係你現實世界裏邊，你都係兩個情投意合啦，最緊要係咪？咁當然你話喂，論到法門有冇呢啲係可以俾我哋親愛啲㗎咁樣，係有嘅，咁但係就唔可以立亂用。唔係俾你咁用咯。或者係你兩個係一個本身係拍拖，可能10年8年好好嘅，咁佢可能嗱一個女性啦，佢求助於我哋，或者個男性咧係突然之間花心咗嚇，咁佢有多一個或者你覺得佢承認與唔承認之間有多個選擇，咁但係你好想留佢嘅，你話有冇呢啲嘢咧？係都有嘅，咁但係我哋係要好謹慎做我哋師傅啊，要好謹慎去審視佢係咪真係你有咁嘅需要咯？定抑或一個大人你係要有一個叫做咩啊？有一個叫做自己嘅審視嘅能力啊？呢段感情係咪可以繼續落去咧？係嘛？佢係咪一腳踏緊兩船咧？咁你係咪做緊一個好笨嘅一個行為啊？係嘛？咁變咗，甚至你哋結咗婚嘅，而佢有第三者。佢影響咗你家庭，同埋影響對你自己嘅不忠。咁你話對佢開始好多 argue，好多憎恨。咁你話唔想俾佢繼續纏繞，佢又唔會對第三者放手。你明我想講乜？即係嗰個男士嚇，即係如果有個女士嚟求助我哋，咁你話我想真係師傅佢又成日呼喝我嘅，甚至係喐手喐腳打我嘅，為咗呢啲嘢，係咪啊？咁佢係咪值得你繼續愛咧？你係咪精神好崩潰咧？你都聽過好多唔同啲新聞啦，係咪？如果你真係你係被虐待嘅一方、受傷嘅一方，你要將佢又唔捨得離開你，你明我想講嗎？因為好多原因嘅。如果嗰啲原因，我覺得係可 support 你係做呢件事，我哋係有法門同你去同對方一刀兩斷。有時咧，但係要小心用咯。有時我知道可能你嘅做法咧，甚至乎你都會從命理角度去睇一睇，喂，佢係咪值得救？冇錯，係嘛？唔係佢嘅 reason，佢嘅理由啊，即係譬如個女仔求助我哋嘅。嚇，咁佢丈夫係做咗對佢好不忠嘅嘢，但佢就成日聲稱話好愛佢，但係咧私底下成日係可能係飲醉酒或者賭錢啦，或者成日打佢，或者乜做一啲好令佢好傷心嘅嘢，叫佢改過唔改，咁你俾咗好多次機會佢，你想離婚，佢有啲人就係唔同你離婚，你明唔明啊？係。有啲係個女士係好有職業嘅實力。有啊，真係有呢啲啊，你明我先？即係變咗個男士就唔捨得呢方面啦，有可能。咁你咪可以同佢做呢個分隔嘅嘢咯。有時有冇一啲人可能係正教或者正法，但係佢就走去邪用啊？咪就係頭先阿師傅講嗰啲 case。如果有一啲男士，佢係成日都一腳踏兩船，甚至三船嘅，真係聽過好多啦，係咪先？咁你話有啲師傅係俾一啲催即係可以催旺佢各方面，仲催女性對佢嘅痴纏可以，咁佢有呢啲嘢㗎，係咪？尤其是泰國嗰方面，好多呢啲嘢㗎，係嘛？咁但係我哋係唔會咁樣做咯，係嘛？我哋亦都唔會去主動提議啲客人會有啲咁樣，因為逢親做和合或者做姻緣咧，一定要小心處理。冇錯嚇，要站喺一個好理性嘅，你做師傅唔係為咗個封利是，有時你一定係要好理性去站喺個立場去對雙方係咪有利同埋有害嘅。有好多嘢人與人之間直情係好理性可以處理到嘅，但係感情咧有時唔講理性。係冇錯。OK 係嘛？真係，即係有時要好小心處理咯。真係。所以其實有時咧即係無論話喂我揀宗教又好，或者甚至乎咧，我覺得個重點咧係揀師傅，即係你去學係啦，或者去入呢個宗教咧。所以我可以講少少，就好似我哋嘅法門咁，我哋係有個拜師加呢個叫做平安教，我哋俗稱叫一個小教啦。喺我哋錄音裏邊，佢唔可以唔學法嘅，但係咧有我哋嘅神壇嘅符章
俾佢食啦，同埋係有師公嘅扶持啦。因為我會將佢嗰個生辰八字咧係寄於羅林先生嘅金爐之內，咁佢就變咗係可以幫佢有時擋下劫難上嘅嘢啊，有啲可能係先師俾佢嘅感應可以係避開咗一啲嘢啊，你明我先嘛？咁亦都好多善信真係嘅，因為佢工作嘅時間同埋佢真係淨係想拜師公嚇，咁啊想我哋初15嚟食下符嚇，俾阿師傅加持一下嚇，同埋咧係做時做節嚟上去拜下師公，咁呢啲情況咧係最好㗎啦。咁佢又唔需要學法。因為佢真係可能個實際環境同埋工作環境係冇咁嘅時間去應付呢啲嘢，同埋自己亦都冇個興趣。咁好啦，咁有啲學生同埋一啲求學法嘅朋友們咧，佢哋係真係真心學法嘅上，因為某一些興趣上嘅嘢啦。咁但係佢都可以進咗入呢一個即係我哋個門口先，去感受一下。睇下初15師傅係點樣幫助啲客人嘅，同埋幫助啲善信嘅。咁因為我哋自己咧就同師公就許咗個願，即係逢初15咧，咁有啲善信嚟求助，我哋都係免費幫對方嘅。即係至於佢封翻幾多錢利是入去功德箱咧，就係隨自己心意嘅。我哋係唔論嗰啲嘢。總之我就係一條心係幫善信或者善信嘅朋友帶過嚟，有啲乜嘢邪病上嘅嘢啊，或者佢睇醫生都唔好啊，咁樣要幫佢 check 下嘅。咁同埋俾符水去飲啊，同佢封身啊呢啲，我哋喺個初15會幫佢做到呢啲嘢嘅。咁其實學法咧就係學咗之後利於人民嘅，就係呢一步啦。所以我哋點都會做嘅。咁如果佢覺得好喎，OK 喎，師傅你咁樣做係唔錯喎，好有合意嘅係嘛個精神喺度喎。除咗學法，可以就我哋呢啲俗稱叫以法作人咯。跟住一級上嗱，譬如跟住就宗教啦，真係學法啦。我哋有法本嘅。跟住大教有大教嘅法本，有依有據，跟住三山跟住就五岳遊雲教同埋五雷靈教，咁一級上咯，學到雷法係最頂級咯。OK。嗱咁啊，當然啦，其實再講關於詳細啲咧，我就覺得咧，不如咧，我哋聽日嘅時間咧，咁啊去師傅個分壇咁咧就再詳細講俾大家聽。可以啊。係啦，咁啊，但係咧，今集咧，大家記得即係都聽清楚喺宗教上我哋點樣去分一啲去離辨啱唔啱自己啊？感受下先，唔好一下就即刻。我要學咩學乜嘢？冇錯啦。你可以初15過一個去神壇感受下先。冇錯。咁所以嗱，香港嘅觀眾咧，咁啊可以去翻劉發奇師傅嘅香港嘅總壇啦。咁啊同時咧，其實呢個馬來西亞啦、新加坡嘅朋友仔咧，咁啊都可以去翻吉隆坡嘅分壇。咁啊熒光幕嘅上方或者影片資訊欄咧，都可以揾到劉發奇師傅聯絡方法嘅，好嘛？嗱咁啊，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下一集咧我哋再同師傅再講其他話題。好，多謝，拜拜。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啊！我哋誠意邀請你，千祈唔好走住，繼續睇埋落去先，因為我哋仲有一啲嘅說話想同你講。不過講之前都請大家幫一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我哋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焦點 FMTV 呢個 YouTube 頻道。焦點 FMTV 同埋其他子頻道未來將會一直製作更多實用而且具有價值嘅資訊。如果想進一步收睇更多，例如文章專欄、文字新聞同埋線上課程嘅話，請登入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免費註冊成為我哋嘅會員。我哋嘅網站系統每日都會自動向你提醒新嘅重要資訊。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網站首頁右上角嘅位置就可以見到登入或者註冊。撳入去你就可以用你嘅電郵地址啦，或者 Google account 或者 Facebook account 去註冊或者登入成為我哋嘅會員。過程只需10秒鐘嘅啫，快捷而且方便。由於我哋將會推出積分系統啊，所以越早登記，未來嘅積分就會越儲越多㗎喇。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仲有啊，去到我哋嘅網站喺首頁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開始咗焦點專屬嘅玄學家同埋健康專家名冊。只要入到去就可以一覽無遺所有焦點 FMTV 曾經合作過或者合作緊嘅專家聯絡方法啦。當然啦，
其實喺每個專家嘅節目入邊，熒光幕嘅右上角，大家都會見到有一啲嘅二維碼喺度嘅。其實大家只要掃一掃，一樣可以入到去每一位專家嘅網站專頁，亦都可以直接睇到佢嘅聯絡方法添。焦點 FM TV 邀請唔同嘅專家免費分享佢哋嘅專業資訊，從來都係承諾不會從中收取佣金嘅。因為我哋希望用最客觀嘅角度去為業界作出推廣，同時亦都對我哋嘅觀眾負上一定嘅責任。2024年嘅8月，我哋舉辦咗5週年嘅台慶網聚活動，參與人數接近200人。今年我哋再接再厲，嚟緊嘅8月同埋10月，焦點 FM TV 將會舉辦6週年台慶活動，活動將會分香港場同埋澳門場。今次嘅活動係首次實現港澳同辦嘅歷史性一步，詳情同埋報名方法可以睇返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詳細了解。多謝各位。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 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